大家好，歡迎嚟到沙 K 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立山黑部呢個地方。咁咧因為其實咧佢係每年咧4月中至到11月咧就會開山俾觀光遊覽啦。咁雖然話咧即係佢唔同季節都有唔同嘅風景啦，咁但係最有名嘅雪場咧就會喺4月中開山，去到大約6月尾呢個時間嘅。咁所以而家踏入4月啦，就想介紹立山黑部。咁啊，立山黑部咧，佢嘅全名咧就叫立山黑部阿爾卑斯山脈。咁咧，佢就係連接長野縣嘅線澤啦，同埋富山縣嘅立山町嘅。咁啊，全長咧就大約37.2公里。咁啊，中間大約咧就有8個唔同嘅景點可以去做嘅。咁我咧就係舊年5月第3個禮拜度咧就去立山黑部。咁所以咧都有啲心得咧，想同大家分享俾大家。如果係今年有興趣去立山黑部嘅朋友咧，就可以分享下、留意下啦。咁啊，去立山黑部之前咧，第一樣你要先確認咗個路線先。即係俗稱喺邊度上同邊度落嗱，因為咧其實佢咧頭先講過啦，佢可以咧喺長野縣嘅線澤上啦，咁或者可以喺富山縣嘅立山澤上嘅，咁而佢最有名嘅雪場咧就啱啱喺中間，咁所以咧我有唔少朋友咧就係揀可能喺線澤上，跟住就去到個雪場，跟住就翻去線澤嗰邊就落山。咁亦都有啲人咧，可能佢係揀富山縣嗰邊嘅立山站上，去完雪場就翻去立山咁樣。咁樣去做法咧，就係你會去咗成個立山黑部嘅一半啦。咁啊嗰個一半咁啊行唔晒嘅，因為咧係全日咧係唔可以足夠咧，你由線澤去立山，立山再翻線澤。所以如果你要即日來回嘅話咧，咁其實你係只可以即係上山落翻嚟嘅。咁啊呢個上山落翻嚟嘅好處咧，就係你個酒店咧係可以，譬如如果你係線澤上，咁你酒店咪喺線澤附近咯。咁如果你係立山站上，咁你咪喺酒店咪喺富山縣附近咯。咁你個酒店就可以即日來回，唔使轉啦。咁而我哋揀嘅路線咧，就係線澤站上，立山站落嘅。咁啊，線澤上立山站落咧，咁你就會問咦？咁你個酒店點啊？咁其實咧，我哋嘅選擇咧就係我哋揸咗架車，咁咧就去到線澤咧，就我預先已經 book 咗一個咧，即係佢可以幫我揸車嘅公司嘅。咁啊，我就去到線澤站啦，已經一早預約好啦，咁就交架車俾佢，咁架車當然啦，我哋4個人去咧就已經有我哋4個人嘅行李㗎啦。咁啊，所需嘅費用咧大約係2萬零幾英。咁咧我哋就會話俾佢知大約幾點鐘落山啦。其實佢大約都估到㗎啦，因為我哋坐架車咧係8點鐘嘅纜車，咁佢大約估到我哋應該4點到就落山。咁咧佢就已經會喺我哋啲8個鐘嘅時間入邊咧，就將我哋架車咧就揸到去終點站立山站。咁我哋落山嘅時候咧就去攞翻架車。咁我哋嘅行李咧都喺架車度，咁我哋之後嗰晚咧就住富山站。嗱，依個咧我係覺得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咁啊嗱，要睇翻你嘅選擇係點啦，因為咧我哋係4個大人去啦。咁啊2萬幾英，4個人分都係5000幾英，咁我哋又覺得即係都幾cost efficient 啦。咁啊同埋我哋時間唔多，因為我哋成個行程都係得7日，咁我哋梗係想去多啲地方，就唔想再來來回回。咁啊同埋最緊要啦，即係一場嚟到，咁啊梗係想喺立山黑部由頭行到落尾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如果你係自駕嘅話，而你又唔介意俾嗰2萬幾英嘅揸車費嘅話咧，其實呢一種嘅路線咧我係幾建議去咁樣做嘅，因為你係可以去翻富山縣咧玩翻富山縣嘅嘢嘅。如果你係揀自駕嘅話，好啦，咁啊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最緊要係咩咧？你係需要買飛嘅，因為咧佢啲飛係點樣賣嘅咧？佢立山黑部上面咧，其實佢係有好多唔同嘅交通工具咧，俾你去唔同嘅景點啊。咁啊頭先我提過啦，有8個唔同嘅景點啦。其實咧佢就已經 pack 好晒㗎啦。咁如果你譬如好似我喺線澤度上嘅話咧，咁我買嘅飛咧，其實我一早話俾佢知我係線澤上立山站落咧，其實我買嗰張飛咧，其實已經係包晒所有入邊立山黑部嘅交通工具。咁交通工具包括啲咩咧？佢有一啲係登山嘅纜車啦，咁啊亦都有啲吊車啦，中間咧有啲無軌嘅電車啦，咁
咁中間咧亦都有一啲高原嘅巴士，咁啊再坐翻纜車。其實咧佢一張飛嘅交通咧已經係包晒落去噶啦。咁但係要注意嘅咧，其實第一站咧，就係我喺線站上啦。第一站咧嗰架登山巴士咧係需要 book 嘅，而嗰架巴士咧係非常之 full。咁其他嘅交通工具咧就唔使 book 㗎，你行到去就有車就上車就得㗎啦。咁但係咧第一架嘅車咧係需要 book 嘅。咁啊，我諗佢哋都因為要 book 嘅關係咧，佢都係可以控制翻喺個山上邊嘅人流啦。因為我都幾欣賞日本人對大自然嘅尊重，佢都唔想咁多人踩上個山度。咁所以其實咧嗰個車咧係要 book 嘅。嗱，我嘅經驗咧就係我係大約出發前4個禮拜內咧係決定呢個行程嘅。咁我就大約係4個禮拜內就要去買飛啦，4個禮拜前去買飛啦。咁咧其實我哋只係得翻最早8點鐘嗰架車嘅啫。咁啊都冇乜所謂啦。咁一場嚟到咪早啲起身咯。咁我哋就係揀搭8點鐘嘅車。所以記住，如果你要去買飛嘅話，先要上網去翻個 website，先去上網俾錢買埋張飛。咁咧你去到現場咧，我就係交低咗架車，跟住我哋就攞飛。咁跟住第一站我哋就佢會睇翻我哋嗰架車嘅時間嘅。我一早就 book 咗時間，咁就上嗰架旅遊巴。咁個旅遊巴我哋就可以去到第一站，就係由線澤去到黑部水壩啦。咁呢個就係首先大家要去注意嘅一個行程先。咁咧第二樣嘢咧就大家會問景點係啲咩啦？咁啊當然啦，最有名咧就係嗰個雪場啦，即係你會見到兩邊都係雪場，中間咁係好靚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可能我已經係5月中尾去到個雪場啦。咁啊啲雪已經有少少黑黑地嘅。咁所以你問我咧，震撼感仍然有，不過冇想象中咁震撼。但係其實咧，其他嘅位置咧都好靚嘅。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嗰個黑部水壩同埋黑部湖嗰部分啦。因為咧我去嗰日咁啱啊，天氣好好啦，咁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咧有一個藍色嘅湖，就有白色嘅雪山。哇！佢哋真係好有阿爾卑斯山嘅感覺嘅，同埋咧大自然嘅白色咧去襯翻啲樹嘅綠色啦，同埋個湖嘅藍色咧真係好靚。咁所以我會咧覺得其實黑部水壩同埋黑部湖咧都幾靚嘅。咁啊另外咧，其實我另外都會去到咧有一個位咧叫做梨陀園啦。梨陀園咧佢本身就唔係一個好特別嘅景點，但我比較有印象咧，佢嗰度有間酒店。咁我哋咧就落咗巴士去間酒店啦。咁其實咧因為喺山上邊嘅天氣咧就瞬息變化嘅，即使我哋喺黑部湖嗰時天氣好好啦，係上晝啦，但可能去到晏晝2點度咧，去到呢個梨陀園嘅時候咧，佢都已經可能落大雨啊，咁啊好凍喎。咁我哋咧就入咗去嗰間酒店度啦。哇！佢咧係招待咗我哋一個熱朱古力，咁咧真係哇好！你咁凍飲個熱朱古力咧，真係好開心嘅。咁啊好啦，咁啊大家都有問啦，喂，體力上係點樣㗎？即係會唔會要行成日好攰？嗱，我可以講俾大家知，我哋4個女士去行咧，其實係一啲都唔辛苦嘅。我覺得只係最初落車喺線澤到咗黑部水壩咧，佢係需要行大約10零分鐘樓梯，嗰個位係比較辛苦啲嘅啫。其實其他位咧都係一啲平路嚟嘅，都係上上落落嘅平路啦，同埋上上落落你要等好多嘅登山纜車啦、吊車啦，或者係巴士咁樣。其實中間就一啲都唔辛苦。咁所以咧，我哋只不過係比較早啲起身嘅啫。我就認為係絕對可以輕鬆應付自如去行晒成個行程嘅。咁啊好啦，另一樣咧就要提一提啦，就係食物嘅部分啦。嗱，其實立山黑部咧上邊都係有餐廳嘅，咁但係咧餐廳嘅選擇係好少啦，同埋係非常之多人。咁我一早咧出發之前咧已經問咗啦，因為我有幾個咧中學同學咧，佢哋喺我之前去啦，咁咧大家都係提議咧就最好買定嘢食上去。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有買定嘢食上去，咁我認為呢個安排都幾好。咁啊我哋有買定一啲即係熟食啦，一啲飯團上去啦，咁都係一個旅行嘅體驗嚟㗎。咁啊如果你上邊有嘢飲，你咪買飲咯。咁但係我覺得自己帶嘢食咧就好過喺啲咁細嘅鋪咧。去逼啊，因為你真係無謂嘥時間去排隊啦。咁啊講翻樣嘢，好啦，咁啊講翻呢個天氣，咁樣係凍嘅。同埋我嗱首先
着衫要着啲咩咧？因為咧我哋去到5月尾嘅時候咧，佢有部分咧都仲係地下有積雪，咁所以我就建議咧，你其實一般嘅波鞋咧係會好跣嘅。我自己咧就着咗一對行山鞋啦，咁嗰對行山鞋咧其實我都淨係上立山黑部嗰日先着，咁佢就會比較抓住啲雪咧就唔會咁易跣咯。你一般如果行街嘅波鞋咧，其實上到啲雪地會好跣，咁我對行山鞋都淨係着咗去立山黑部嗰日。咁啊衫咧係絕對要有晒呢個羽絨同埋 Heattech 嘅裝備上去嘅。就雖然咧，其實我哋上山喺長日縣落機，喺名古屋落機，同埋去到富山縣咧，其實天氣咧去到5月尾咧，基本上可能短袖啊、風褸，着得夜啲一件風褸都搞掂。但係上到雪山咧，係必須要着羽絨同埋 Heattech。而我成個行程嘅 Heattech 同埋羽絨咧，都淨係喺立山黑部着過嘅啫。咁所以咧，衫你要留意翻啦。咁好啦，大家就問可以時間點 plan 咧？咁呢個行程你哋大家我哋個行程都可以參考下嘅。我哋咧就係喺香港咧就坐飛機咧就直去到名古屋中部機場啦。咁如果係坐國泰機嘅話咧，嗰隻機咧都係3點幾鐘咧就去到名古屋噶啦。咁咧你連埋出關啊、攞行李啊、加埋攞埋車咧，其實我哋開車嘅時間咧就大約係5點幾啦。咁我哋選擇咧就係嗰晚由名古屋中部機場就直踩架車就去到線澤站嘅山腳嘅有間叫 Holiday Inn 嗰度住。嗱，我哋睇過晒㗎啦。附近嘅酒店咧最近個山就係 Holiday Inn。嗱，因為頭先有講過啦，因為我哋買唔到飛嘛，咁所以我哋嗰班車就8點鐘就要出發。咁我哋梗係想最近個山啦，咁所以我哋想就住嗰間 Holiday Inn。嗱，成個車程咧由名古屋中部機場咧去到依間 Holiday Inn 咧就大約 Google Map 就話4個半鐘啦。咁我哋都揸快咗嘅，即係中間我哋都開100幾嘅。咁亦都因為咧你落機其實都想揾啲嘢食啦，即係你3點幾落機，其實你個飛機餐都係11、2點食都肚餓。咁所以我哋中間咧4個幾鐘咧，加上即係我哋都有換司機，咁我哋都停咗2次嘅。咁我哋大約7點零鐘咧就開始食晚餐，都係我哋喺中間嗰啲 Mizunoegi 啊嗰啲道之站入邊咧就食我哋嘅拉麵咁一餐。咁啊去到如果你計埋我哋停咗2次，開100零米嘅話咧，咁我哋去到 Holiday Inn 嗰間酒店咧就9點幾咯。咁我先想講翻依間 Holiday Inn 先。其實依間 Holiday Inn 係幾靚嘅喎，係一間好新好舒服嘅度假酒店嚟嘅喎。即係我哋咧就4個人咧租咗間4人房啦。咁佢有2張係床，2張係榻榻米。嗰間房係非常之驚喜。咁但係奈何啦，我哋9點幾就要先 check in，咁啊第二朝6點鐘就 check out，6點幾 check out， 真係冇得可以住好耐。不過呢間酒店咧，嗰個早餐個 buffet 都真係幾唔錯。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哋就係名古屋中部機場落機，就即刻嗰晚踩車踩到9點幾就 check in， 跟住第二朝咧就6點幾 check out， 就8點鐘就坐架車落山，咁上山，咁架車咧就交咗俾人揸車。咁我哋又唔係行得快啊！我哋就大約5點鐘到就喺立山嗰度攞翻架車落山，咁啊去到富山縣就夜晚7、8點。咁我覺得呢個行程安排就幾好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要去 plan 立山黑部，而好似我哋咁難得去到立山黑部，不如就行晒嘅話咧，我都幾建議即係呢個路線，即係香港去飛名古屋，跟住一晚踩架車直去到立山黑部腳，跟住就由線澤行到富山，跟住就俾2萬幾人哋幫你揸車，跟住就攞翻架車。咁呢個都係我哋幾好嘅欣賞路線。咁希望大家即係有機會嘅話都去立山黑部啦。我去完之後咧，都係覺得一個以我去多咁多次日本嚟講，都係一個我幾難忘嘅經歷嚟嘅。同埋佢成個經驗咧，即係由上山到落山嗰啲景點啊、交通安排經驗都係非常之好。咁所以都係我一個好值得推介嘅活動嚟嘅。咁多謝大家收聽，下次再介紹其他日本嘅山卡啦、越長地方啦，拜拜。